louder，声浪是 louder，下来碰到不抓我，在你挠我。Tonight we showtime, yeah, gotta be me. Proving all wrong, got all the reason. Got the power, the power, power, power. 나는 다 다워, so I don't know. 自信係嘛？其實佢私底下咧係一個又好驚，又驚錯啦，好驚俾人做咗少少嘢會俾人話啦，好多呢啲，我成日就教佢，使乜驚啊？只要我哋做所有嘅嘢冇影響人，我哋一定要堅持我哋做翻自己，唔需要驚。咁咧最近咧就同我哋傾偈，佢就話：阿女啊，我發覺咗我有一樣嘢，原來我好驚嘅，原來我都好驚人哋睇自己㗎。跟住係咩啊？係我完全講唔到國語咯！我真係嘅，我唔知點解有恐懼症。佢一行佢都同我講國語就，我就走出去啦！一講英文我就走出去，跟住咧我就開始唔得，我要突破自己。原來我係點解我會驚？就係點知人點睇啊？係咪啊？咁我跟住覺得作為一個領袖，我一定要改變。跟住咧，我仲再見到阿 Winnie 總裁。佢哋嘅國語令到我更加有自信心，因為其實俄文咧就係咁樣嘅，黎文咧同佢講嘅，原來咁都得㗎，咁應該我都可以咯，係啊，咁就好啦，咁咧不過咧我想講少少好得意嘅，即係講個秘密俾大家聽話。我經營咗20年康寶萊，我相信我今次係第一次自己一個揸住咪去公開度訓練。第一次，仲有一樣嘢，我係第一次攞住支筆同人哋簽名嘅。所以頭先我第一個簽咗俾邊個我都知道，係啊，即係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有呢個回憶，同埋我即係首先我好感謝。Jaden 感謝 Jaden 嘅團隊，或者馬來西亞嘅呢一間團隊。點解今次我會攞咪講咧？平時真嘅，我所有建立嘅嘢、做訓練嘅嘢、砌嘅嘢，好多時都係我行先，同埋所有嘢我都係我創造出嚟嘅。但係你陣間你聽我嘅故事，你就知我真係創咩叫創造？好，我先來吧。對，這就是我叫 Rachel。Hello， 我係 Nelson。嗨。好，那麼呢，我是怎麼認識 Maggie 總裁還有 William 總裁呢？我就是以前的時候很想減肥，雖然我不胖，可是我很想人生在30歲之前可以有馬甲線，所以我就從網絡上面搜尋做運動，然後認識他。可是雖然他不叫運動，可是他叫我營養，然後我就出了馬甲線，就2個月的時間。可是呢，我本來的工作也是我父母很想我做的，就是公務員入境處。真係冇乜目標嘅，覺得其實做人唔一定要有目標咧，跟住就會喺度講，個人都分享目標嘅時候就喺度諗好攰喎，你又要諗嘢啊！咁咧我係一個好典型嘅9號仔嚟嘅，9號仔係咩咧？一個和平型啦，就覺得有人嗌交嘅時候，我哋首當其衝話你都啱，你都冇錯，我一類型嘅人嚟嘅。咁我就見到個個咁有目標，就諗其實我係咪都需要一個目標咧？其實對於我哋兩個咁靜嘅人嚟講咧，其實我哋當初係真係覺得有啲唔適應，所以我哋不停喺裏邊，我想揾一啲令到我哋可以發揮到，同埋令到我哋真正可以做到自己專業類嘅嘢，可以幫到更多嘅人。所以我哋就開始我開始由我自己嘅一啲見證效果開始就同我自己撳，唔好意思啊，有少少緊張，俾啲掌聲好唔好啊？係啊，我哋有啲動力喺後面，我哋需要啲熱情啊！好，第一張，哇！首先就係我嘅見證效果開始啦。咁當中咧，其實我自己生完小朋友6年啦，咁我最高磅數咧同我懷孕嘅時候磅數一模一樣嘅，係136磅。呢個係疫情嗰陣時嘅磅數。咁去到我而家減完 keep 咗4年啦，都係112磅，所以真係好多謝產品啦。同埋我覺得每一個見證效果係需要你自己嘅努力嘅，係咪啊？係。OK，我喺我哋團隊之前嘅
分享裏邊咧，我從未公開過我以前係做咩行業嘅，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我點樣聯繫到其實我同媽媽嘅一啲關係咧？我今日我透過每一次上台分享，我覺得我進步我都係需要自己去思考同埋回應，我自己有咩提升過？原來我揾到係啊，因為咧其實我入嚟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呢度好精彩，好多嘢咧都係哇，好似未試過嗰個動力啊，好開心啊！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哋呢啲比較靜嘅人咧，我真係持續唔到一個咁嘅能量啦，同埋加上我上線啦，就喺 KK 都係一個好活躍嘅人嚟嘅，係靜唔到落嚟，所以我係唔相信一個好安靜一個伸展呢一類型嘅專業咧係可以到成功嘅，係啦，咁所以我都覺得真係好好係遇到阿 King Sir 佢咁有愛心咁。